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粉絲牛仔骨煲。呢一個餸咧，我最主要咧都係想煮俾太嫂食嘅啫，因為咧太嫂咧佢又好中意咧牛仔骨啦，佢又好中意咧嗰啲香口嘢，譬如洋葱啊、大蒜啊嗰啲咁樣嘅嘢。咁於是乎咧，今日呢一個餸咧，基本上係為佢而設㗎。咁假如你係中意嘅話咧，你都可以試下嚟跟住做㗎噃，好嘛 ？Let's go！咁呢個牛仔骨咧，我就喺凍肉鋪買翻嚟嘅。買翻嚟之後咧，我就用鹽水咧浸咗佢咧半粒鐘，咁啊乾淨啲，咁啊抽走咗啲污糟嘢出嚟嚇，咁啊然後咧抹乾佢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啊而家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要切開佢先，3嚿骨，咁我哋梗係切中間啦嚇，冇加咁多嘢啦，簡單，直嘅就算啦。OK， 好，跟住咧。我哋要醃一醃佢咯噃，好啦，醃嘢，哎喲，呢個兜放翻過嚟邊先。嗱，其實咧呢一度嘅牛仔骨咧，我就醃多咗嘅，因為咧太嫂咧就中意食，咁我醃定啲啦。可能佢咧晏晝咧煎2嚿嚟食嘅，咁啊你睇翻咧我個食譜個份量咧，跟住就 OK 噶啦嚇。咁啊而家咧呢一個係我醃多咗嘅嚇，講咗先。仲有成日好多人問，繼續都係問啲份量喺邊度啊？嗱，如果你睇 YouTube 嘅話咧，嗰個份量咧就會喺嗰個題目啊，你再 click more 或者多些定唔知中文係乜啦嚇，你就會見到噶啦，一彈出嚟嘅。又或者你可以喺片尾嗰度咧，我係會 list 晒所有嘅份量啊、材料啊出嚟㗎嚇。OK， 多謝你先。好，醃嘢，我哋咧就落啲粉類先。呢個都係蒜粉同洋葱粉，我已經撈埋咗一齊噶啦嚇。一潮濕咧，佢哋變一粒粒噶，所以要整散佢先。好，跟住砂糖撈先啦嚇。好啦，跟住落生抽、老抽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落啲木薯粉水嘅 ，OK。哇！炒爛咗添，小心啲啊！真係，哎喲，千祈唔好甩皮甩骨啊！係啦，呢個都係要留意嘅。牛仔骨咧就係有呢樣嘢啦，佢哋炒得太大力咧，佢係會散嘅，咁所以你睇下小心啲啊！真係。好，撈勻晒之後，保鮮紙放落雪櫃咧，醃佢咧30分鐘 ，OK， 30分鐘，搞佢先。跟住要做嘅嘢咧，我哋就要浸一浸個粉絲啦。嗱，我話浸咗一陣㗎啦，已經咁於是乎咧，我咧就可以咧用把鉸剪將佢哋切開一半。嗱，切開一半咧係因為你一陣去煮啊，甚至乎夾嗰陣時咧就會容易啲嘅。但係如果你中意我要麵咁樣嘅，咁你咪唔好剪咯，就係咁啫。我自己咧就中意有得夾起容易啲嘅。OK， 好啦，咁啊浸佢咯噃，跟住咧我哋就加一個大蒜啦 ，OK， 或者叫京葱啦嚇，我哋咧大概用1半度啦，一個浸翻先，然後咧我哋就將佢切一片片啦，打斜咁樣，然後我哋就將佢浸水，就咁浸住就得噶啦，因為咧呢個餸其實係好快嘅啫，咁你個肉醃得起嚟，咁粉絲又浸好，咁跟住呢一個京葱又浸咗。最緊要就係粉絲同呢一個京葱咧，你都要臨煮之前咧擎咗水先嘅，即係咧倒走晒啲水，等佢擎一擎先嚇。OK， 好，繼續切嘢。嗱，我哋有幾樣嘢要切嘅，首先洋葱啦、乾葱、蒜頭同埋一個辣椒。嗱，辣椒咧其實咧係 optional 嘅啫。如果你中意有啲靚靚地咁放喺度咧 ，OK， 辣辣地調一調味 OK。如果你唔要辣嘅話咧，完全唔需要放㗎嚇。好，切咗個洋葱先。呢啲咁細嘅洋葱咧，我係喺嗰啲咁樣嘅日本雜貨鋪嗰度買嘅，網上面訂就幾甜嘅，我發現。如果講開日本洋葱咧，最好食嘅洋葱就係嚟自淡路島嘅OK，咁呢一個咧唔係淡路島，呢一個咧就係北海道嘅，我記得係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就將呢一個洋葱咧切絲咯喎，切完絲之後抄碎佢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切乾葱咯噃。嗱，如果你洋葱係一個切法咧，最好咧嗰啲乾葱咧都跟翻嗰個切法啦嚇。所有嘢咧差唔多樣咧就最好啦。好，蒜頭，好，辣椒咧頭尾唔要啦，跟住切啦。好啦，如果你好快手切完呢啲嘢之後咧，個肉係未醃好啦，咁一定要咧用保鮮紙包住晒呢一啲料頭嚇。如果唔係咧，
佢哋嗰陣味一來好大啦，二來咧佢哋會乾啊，咁啊乾咗之後咧就唔好啦，咁啊冇晒啲味嘅，所以咧留意咯喎。OK， 搞掂呢啲嘢先。好啦，個肉咧就已經醃好咯噃，而家咧我哋就可以開始煮噶啦。嗱，咁啊今日咧我就揀選咗用呢一個沙煲咧去做呢一個煲嘅。嗱，你可以用普通嘅煎 pan 又得啊，嗰啲鑄鐵鍋啊又得啊，細啲啊做又得啊，鑊做又得啊 ，up to 你嘅啫。咁啊，但係咧我自己覺得咧咁啊砂鍋咁上咧好似幾過癮咁樣啦嚇，即係成個攞出去。但係如果你真係玩沙煲嘅話咧，咁就要留意啦。首先咧，你個用具有啲乜嘢咧？就有一塊乾嘅毛巾，因為咧濕嘅毛巾傳熱咧係比乾嘅毛巾快10倍㗎嚇，唔係辣死你。第二，如果你用玩砂鍋嘅話，想佢襟啲嘅咧，你要整熱佢嘅時候咧，最好咧就煲滾一個水。煲滾咗個水之後咧，滾咗啦，咁然後咧個鍋熱啦，因為咧如果你就咁燒熱嗰個砂鍋咧，唔係唔得，佢會快啲裂咯。所以咧，如果你想整熱呢一個砂鍋去做砂鍋嘅餸菜嘅話，我建議大家咧用水去整熱咗佢先，跟住咧先至去用，咁啊嗰個鍋咧就會襟啲噶啦。其實佢係咪都會裂噶啦，遲早，但係你想即係玩耐啲咁解嘅啫，係嚇。OK， 好嚟啦喎，好倒走咗個水，跟住咧開翻呢一個中火，咁啊等嗰啲水分咧自然咧燒乾佢。咁啊，如果你想快手啲嘅咧，你又可以用條毛巾抹一抹，咁啊乾得快啲啦。好，而家咧我哋就可以落少少油咯。我哋第一樣要做嘅嘢咧，就係煎嗰啲牛仔骨啦。呢個砂鍋細，所以咧唔可以煎太多。煎5塊算啦，太多就唔好睇啊。5塊先啦。呢啲咧冚翻保鮮紙，放翻落雪櫃啊。OK， 好，中火我哋煎佢咯喎。OK。其實咧，我哋而家要煎到呢一個牛仔骨咧，外面係熟啲咁樣啦嚇。咁啊，但係你可能話，喂，你呢個砂鍋咁樣煎，我不如用個鑊煎，冇問題嘅。咁但係點解我喺度煎咧？就係因為咧，我想嗰啲渣子啊，即係嗰啲肉汁啊，有啲燒燶咗嗰啲肉碎啊，流埋落呢一個鍋度。因為咧，我哋一陣咧係會要埋嗰啲味道嘅。咁咧，成個鍋咧就好食好多噶啦嚇。OK， 煎一煎先。好啦，我哋每邊咧煎咗咧2分鐘咯喎，而家咧我哋可以攞翻起佢啦。首先咧校一校個細火先，哇，正未得㗎嚇啲牛仔骨，記住我哋仲要煮嘅。Looks very good。跟住咧校翻呢一個中慢火啦，放你嘅京葱落去，哇，好開心！炒兩嘢之後，放埋啲洋葱。如果你發現唔係好夠油嘅話咧，你可以加翻啲啦。跟住加我哋啲乾葱啦，正。呢個時候咧，冚翻個蓋。砂鍋嘅煮法咧係有啲唔同嘅，唔會好似咧我哋平時用嗰啲鑊啊，即係咁熱啊可以。所以咧，我哋一定要用個蓋冚一冚去幫一幫手㗎嚇。我哋煮佢大概2分鐘先。好啦，2分鐘過後望一望，哇，正啦，好香啦已經 ，very nice。好，而家咧就落啲蒜片咯喎。咁點解我哋唔一早落咧？因為咧，如果你用呢個砂鍋一早落蒜片嘅話咧，佢哋好快燶啦，燶咗之後就會苦嘅。所以咧，我哋要煮咗啲葱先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啲步驟咧就會快手噶咯噃嚇。咁啊落咗呢個蒜頭啦，跟住咧我哋要落啲乜嘢咧？我哋要落呢一個生抽、砂糖，然後咧雞湯。好，落多少少，會 OK。跟住落你啲粉絲啦，哇！嗱，落多少少點解咧？因為呢啲粉絲咧煮熟咗之後佢會索水嘅 ，OK？ 好，跟住放翻你嘅牛仔骨落去啦。哇，見到都想食啦，大佬。好，跟住我放翻啲咁嘅辣椒喺度先，嗰啲味入埋去啊，耶！跟住咧冚蓋，然後咧就用中大火咧去煮啦。嗱，呢一個咧就真係要睇時間啦，我哋咧要時不時咧望一望嗰啲水咧係唔係收到七七八八 ，OK？ 如果你想有少少汁嘅話咧，你咧就大概收到一半到咧，你就可以熄火食噶咯噃。你如果想乾身啲嘅，咁你咪要煮耐少少咯嚇 ，OK？ 又或者你想乾身啲嘅，就唔好落咁多雞湯啦，
少啲，OK， 佢唔會煮唔到嘅呢啲粉絲。咁啊，但係咧，你如果少啲水嘅話咧，你就要留意啦嚇。我自己咧同埋太嫂都中意食有啲汁嘅，於是乎咧，我落多咗，OK。而家等啦，好啦，我就煮咗3分鐘，大家望下係點樣咯噃，食得噶啦，冚翻個蓋，熄火。你喺屋企咧，而家就攞出去，我就影下相先。食得啦！哇，好期待啊，大佬呢個真係，Oh my goodness！ 哇，正！嗱，你太長咧好難夾，嗱，我覺得嘅啫 ，OK， 好，牛仔骨 ，Oh my goodness！ 唔客氣啦，好香啊！嗰啲咧京葱啊、蒜頭啊、乾葱啊、crack 嗰啲嘢咧入晒粉絲嘅味道，好好食。太嫂真係好彩啦，揾到我。啊 ，sorry， 調翻轉字啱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啊嚇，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啊，繼續食啦喂！哇，正啊！